啱啱嚟到 Oriente Temple， 個音有啲長係咪？Oriente Temple， 咁呢一笪地方咧就係屬於近庫斯科大概2個鐘頭車到啦，我諗有100公里。咁好多時咧，咁大家熟悉嘅馬丘比丘就呢度係必經之地嚟㗎，因為呢度咧。呢度係屬於 Sacred Valley 一個聖谷入邊嘅一個重要嘅鎮，呢度就坐火車入去咧馬丘比丘嗰度。馬丘比丘嗰度冇車去到㗎。咁呢個呢個阿叔咧好㗎，日日都同我喺度指揮交通。咁我哋呢度同佢 say 下 hello 先，佢又望住我喎，睇得到啊，唉 say 下 hello。咁啦，我拍緊片嚇。咁好啦，望住我知道拍緊片，即係同我上下鏡呢個好好人啊！咁咧呢度咧，你睇呢度咧聖谷咧，其實係一笪地方啊！呢個山谷好高啊！咁同埋呢度咧幾舒服啊，同埋啲人好友善嚇。咁啊，四周圍就有因為而家呢度咧就有個阿叔喺度要睇住個交通啦。如果唔係啲人咧嘟嘟嘟嘟咁樣，啲人就會拍車拍到亂晒龍噶啦。咁就你睇到啲屋咧都好古色古香啊，喺咪度？嗱，咁呢度大部分係食肆嚟㗎。嗱，最主要今早咧就我6點半起身嚟到呢一個廣場嗰度。呢個廣場有個特色咧，就有2個公仔，咁就喺度做咗1個鐘頭個 workflow， 有啲攰啊！而家應該係7點半，咁啊帶大家過去嗰邊遠處嗰邊咧有間食肆。睇唔睇到？咁我哋喺嗰邊食早餐，咁啊而家埋去啦。咁我哋有少少酷酷地嘅。咁啊個早餐就係4個半銀錢 pan， 咁咧就大概10蚊港幣。一杯麥皮嘅稀稀地麥皮嘅朱古力，再加個包入邊即係漢堡包咁啦，夾啲蛋同埋少少肉喺度咯。好，而家我過去睇睇先。好啦，而家就差唔多賣到去嗰個攤檔啦，咁而家就喺呢度睇下，我就要坐低食嘅，咁好快你會入到鏡頭啦。唉，睇睇，嗱呢度就咁啦，啲人喺度買，咁我叫咗一個嘢先啊 ，Give me one， 呀 ，OK， 咁佢哋好似好少地老人咁冷漠㗎，酷酷地唔識笑容。咁咧，我睇下呢度啦，個環境就係咁啦。咁啊，大家有機會嚟到呢度咧，就係西班牙好多地方都有個武器廣場啊。呢度有個武器廣場，咁有機會自己嚟到咧，自己揾啲檔食噶啦。普通啦，好平民嘅食物。開始嚟啦！而家呢度啦就入咗鏡頭啦，入咗鏡頭啦，咁咧就你睇到啦，呢度就有啲食物到咗啦。咁啊，呢度好奇怪喎，睇邊有個巴曲喺度啊，可以俾電話俾錢喎，原來都好先進。咁啊，大家睇下啦，呢度咧有個包啦，睇唔睇到？有啲腸啦，咁就有一杯麥皮，頭先講咗啦。OK， 呢度係4個半銀錢嘅 pan so， 咁就10蚊港幣到啦。咁我就慢慢食啦，普通啦。呢度都好多人喺度食噶。其實呢度我覺得比較少遊客喺度食啊，係完全平民嘅地方嘅食物嚟啦。後邊又有2個人喺度食緊，係啦，佢哋好合作。呢邊好啲。Thank you，thank you 啦。呢度入唔到鏡頭啊，呢邊好啲。呢邊it's very good，thank you 咁幾好啦。係啦，咁佢哋幫我知道我拍緊片啊，好合作，幫我自願上鏡。
現在係早上8點鐘，而家嚟到呢個 Oriental Temple 呢個位置，呢個市嘅一個印加王朝嘅位置，唔好信呢個名啊，唔係好準啊，唔知有冇噏錯，大概上下名咯嚇。呢個位置都幾宏偉，望落幾靚，睇下，哇，非常之好。上到嚟見到有個駝羊，見到好多導遊，好多導遊咧喺嗰度1對1、1對2咁樣啦，就俾錢佢，當然一路帶你上嚟去講解啦。通常我唔係好中意。上到嚟又要我照顧個導遊，係嘛？即係要照顧佢，又要即係唔可以唔理佢噶嘛，係咪？佢又繼續講解，又要叫佢唔好講，好悶啊！咁所以我通常都唔揾導遊。趁而家早啊，因為啲旅行團我估計係9點鐘先至上。咁你睇下下低，一堆人已經有30人喺度開緊會，講解緊。我見佢講咗10分鐘啦，我就唔係好中意咁樣聽佢講嘢。咁而家呢度咧。睇唔睇到呢個樓梯幾恐怖？我當時一嚟到嘅時間咧，就喺我唔知鏡頭睇唔睇到啊？嗰邊一條直嘅馬路行過就我住嗰度啦。一落車就望上嚟呢度，哇！好斜好高，咁啊，終於有機會今日上到嚟啦。我估計呢度上咗1/3到啦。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You're welcome. Where are you from? I'm from France. From France. Si. Okay, what's your name? Gaëtan. Dayton. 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s for your help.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Have a Enjoy. good day. You too. Bye bye.
現在已經係9點半啦。我上咗嚟個半鐘頭，睇唔睇到幾高個山？我諗入咗鏡頭睇唔到佢有幾高喎。大家睇唔睇到先？嗰邊其實好高㗎。都幾有趣呢度。頭先遇到有個好靚女嘅澳洲嘅女孩子，同佢影咗啲相。不過唔記得拍咗佢入鏡頭。好熱情啊！啲澳洲女仔就係咁啦，帶大家轉一個圈先。哎呀，我企唔穩啊！其實呢個環境我覺得係相當靚啊，係咪好靚啊？哇！開始啲人上嚟啦，再轉多個圈睇唔睇到啊？啲旅行團開始上嚟，好少我一個人咁上嚟嘅。其實我一路都係少數一族嚟嘅，咁嘅年紀啦。又揸住拐杖啦，好啦，再上少少，再同大家報道。追住呢啲陽台睇啊，越行越走啊！摸到呢隻咧，唔俾摸啊！一行埋走啊，係嘛？行埋少少先，好啦，行埋少少，幾隻？我企唔穩啊！行埋少少睇下得唔得先？哇！唔俾摸，喺隻俾摸下先，摸下先。哇！好啦，終於影到你噴口水啦！呢隻嘢咧，頭先噴完我之後咧，好似好唔滿意咁喎。而家好似咧警告緊我，話俾我聽唔好行過嗰邊咁樣下佢。嚇！佢仲走過嚟望住我添啊！有幾惡，兇神惡煞，好有攻擊性啊！睇唔睇到？睇唔睇到？佢簡直係想食咗我咁啊！睇個樣，食咗我咁啊！睇唔睇到？咁就睇到啦，冇理佢啦。好彩佢係羊啫。羊駝，如果係其他猛獸就大鑊啊！真係。而家係11點，8點鐘開始，3個鐘頭，行得好慢。又同啲羊駝玩，又同嗰個日本嘅嗰個澳洲嘅女仔就影相，咁都好有享受。今日睇下整個天氣非常之好，溫度又舒服，呢度又乾爽，所以咧今日好美麗。過咗一個美好嘅上晝，心情非常好。不過而家呢段片咧，我想講啦，俾大家睇睇啦。因為呢度嘅結構，我覺得好完整啊。其實我一路都想啦，參觀呢啲歷史文物嘅時間咧，之前做啲功課，但係實在冇乜時間啊，又要拍片，又要剪片，又要編排時間搜集資料，仲要讀埋佢哋啲歷史，真係好麻煩咯。所以好大量功夫。不過我就感覺直覺上咧，覺得呢度咧就已經係印加嘅帝國嘅建築，已經好完整嘅部分啦。不過我覺得好奇怪啦，人都係真係咁噶啦。佢哋懶得我睇啊，因為啦，我頭先喺上邊睇到一個好高嘅城市啦，上到上邊頂，咁啲人就係全部上邊，就唔嚟呢個部分。呢個部分咧就喺左邊另一邊嚟嘅，經過一個草地，頭先同羊駝玩完之後再入呢度啦。反而我覺得成個印加王朝 Ollantay Temple 呢個位置入邊啦，我覺得呢個部分仲完整喎，同埋嗰邊原來仲有一個一層層嘅類似梯田嘅東西，我唔知係咩啦，睇唔睇到？
咁所以變咗我都覺得好好啦，因為我願意行多兩步就見到一啲咁靚嘅好多人冇去睇嘅一個景色啦，一個資料啦，一個呢個圍城嘅結構啦，非常之好啊！你睇唔睇到？而家開始有少少人入嚟啦，其實已經有幾百人喺上邊噶啦，佢哋唔入嚟嘅。我見到好多人行到一半餵完隻羊咧，嗰啲羊駝就走人噶啦。好啦，而家我要翻出去走人，翻屋企休息剪片，係咁。